3分半鐘嘅時間交俾你啦。我第一個想問嫻姐，陳茂波咧就天機算盡，同埋佢做劏房又交代不清，你覺得佢係咪應該引咎辭職、止蝕離場咧？如果你同意嘅，請舉手。佢咧就最近呢，你咁多解釋都係唔同意。唔係，保皇黨唔使講啦。我而家想問第二位。一陣先咧，何俊仁講咧，我覺得唔係好舒服。時間，因為你已經講咗你係唔同意啊嘛。唔係，咁而家我要問李慧瓊，你支唔支持停止呢個洗腦式嘅國民教育？未準備好嘅學校係唔需要喺9月開學嘅。咁多解釋咧，咁多理由咧，都係支持，都係另一個保皇黨上高叫你舉手你就舉手啦。好，而家問白姐姐，你俾唔俾我同你傾下偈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你咁樣咧，我覺得譬如咧，你學咗何俊仁，有你問我哋想講又講唔到，都係即係有好多問題嘅。你覺得佢哋應唔應該？都係要引咎同群眾道歉，或者甚至即係自己揾台階下，同唔同意？你可唔可以點出邊啲問題啊？譬如梁振英嘅僭建到而家都未正式回答，陳茂波亦都冇解釋，同埋將所有啲嘢都推咗俾佢個老婆。咁呢一樣嘢係咪即係唔肯承擔咧？以我所知咧，泛民嗰啲議員咧都有僭建喎，佢哋係咪需要落台？我覺得佢哋都需要，因為呢啲泛民係偽民主派。咁可唔可以問涂謹申咧？我會問佢哋。好，多謝。咁而家我想問何俊仁。咁何俊仁咧，你係帳目不清嘅，咁甚至咧而家被稱為何茂波嘅。咁點解到你而家都唔解釋？其實咧，我覺得你唔淨止係偽民主派，甚至係霸住個位超過20年都唔讓俾啲後生梯隊嚟做嘅。咁你同唔同意啊？帳目清唔清我已經講好多次，不過咧我好有興趣你回應呢個偽民主派呢句説話。有一句名言咧。最近咧你已經答咗個問題，請你唔好再嘥我嘅時間。唔該你收聲，唔好用我嘅時間。好，我而家問涂謹申，你就即係被認為咧係你啲同黨叫你做懶將軍啦。咁我又想問你，有冇查下何俊仁？你身為即係民主黨嘅中常委，你知唔知佢啲錢去咗邊呢？白姐姐，你搞清楚先。喂，如果我唔係中常委嚟嘅喎。你唔好再講。乜嘢都唔緊要，只要你同黨。我答你問題啦。你應該係了解。你話我懶將軍咧，我相信涂謹申過往咧係最勤力嗰幾個議員之一。係你自己話自己啫。你睇到有調查㗎嘛？有好多關注組要監察㗎。你淨係要答我。涂謹申係最勤力嗰幾個議員之一。你知唔知道何俊仁啲錢交咗去邊？涂謹申係最勤力嗰幾個議員之一。如果你唔知道嘅話，即係你答唔出，都係偷懶。OK， 嗱，而家咧就到馮檢基啦。馮檢基，我相信大家叫你做好，時間夠啦。秦始皇係冇錯嘅。時間夠啦。